你中意 shopping， 我中意影相，睇下去邊度最啱先。香港好啦，執嘢先。今次係電影《神奇俠侶》同香港旅發局首次合作嘅動畫。今次我哋呢條片咧，其實就主要有3個大嘅 theme 喺裏頭啦。咁第一咧，我哋就用咗呢個香港旅遊發展局俾我哋嘅宣傳香港璀璨景色為一個主題啦。咁另外我哋亦都用咗Chocolate Rain 嘅一啲 character 嘅風格同埋背景嘅風格喺呢條片裏頭。咁另外咧，第3樣就係喺電影《神奇俠侶》裏頭咧，我哋咧用咗戲裏頭嘅2位主角滾滾俠同埋香香俠，咁我哋就 apply 咗呢2個主角嘅性格落翻去呢條 animation 度啦。你今次由 2D 變做 3D 製造呢個咁神奇嘅 animation 真係第一次。個男女主角古天樂同君如咧係好靚仔靚女㗎啦，咁但係當你變做 Q 版嘅時候咧，好難將佢搓圓咁扁啦。我哋要將 Chocolate Rain 由平面嘅風格咧，就將佢變成一個 3D animation 嘅風格。因為呢條片裏頭咧，我哋見到滾滾俠同埋香香俠咧，佢哋2個咧其實係用咗 3D animation 去做嘅。因為我哋配合咗好多好優美嘅景緻啦，同埋可以好搞笑嘅動作，我哋都可以擺入去。真係第一次見到嗰2隻公仔由平面變做喐緊跳緊舞嗰陣時，係好興奮啦，好想摸到佢，好想變成玩具可以揸住嚟玩。係多得電影公司嗰邊有呢個咁神奇嘅旅程開始咗啦。咁如果有機會再同佢哋合作嘅話，咁就可以叫佢哋嘗試下做一個立體版嘅神奇俠侶動畫啦。可能又得意又好睇咁樣。我係神奇俠侶滾滾俠古天樂，我係神奇俠侶香香俠吳君如啊！香港繽紛冬日節 Love Christmas, Love Hong Kong， yeah！